早晨啊，今日係我以色列嘅第3日。好啦，咁我而家就出發去馬沙達。咁今日行程就去馬沙達，然之後咧就會去死海嘅。琴日都係買唔到拖鞋，咁我而家咧就要去 Central Station 嗰度先啦。咁就搭巴士444號巴士嘅。咁就啱先 check 咗個班次，其實都幾密啊，所以就唔擔心話早啲去或者遲啲去就冇車咁樣。不過我自己想早少少翻嚟，咁就所以就今日都會早少少出去，就唔等個早餐啦。好，終於出咗嚟 Central Station 啦。咁呢個時候咧，我見到嘅 Central Station 啦，都係有好多人啦。咁而家嘅時間咧係以色列嘅7點半左右。我諗就因為佢哋都準備翻工。突然間心血來潮咧，喺呢個見到一間 Coffee 啊，我決定都係喺度食個早餐先。最後喺度就買咗30 share 就係個早餐。好，咁呢度咧就係 Central Bus Station 啦。咁咧就入去。咁咧呢度就係 Bus Station 入面。我感覺有少少似屋村，香港嘅屋村商場，勁有嗰種 feel。咁喺呢個 bus station 咧，我就揾到呢個可以幫 WiFi 卡增值嘅機咁樣。咁咧呢個就係 bus station 啦。咁 suppose 咧我搭444同埋搭486咧，都係可以去到馬沙達。咁咧，因為小弟自己蝦碌啦，咁咧我就諗住去馬沙達之後先至嚟死海嘅。但係咧一路留意咧，佢嗰個站咧冇一個馬沙達 National Park 嘅 station。咁咧，但係佢中間咧就有個 station 叫馬沙達，咁我又唔 sure。嗰陣咧去到嘅時候咧，其實係喺馬沙達嗰個 station 係咩嘢都冇嘅，因為我就以為嗰個就唔係嗰個馬沙達嘅 station 啦。咁就一路搭咧，就發現oh shit，原來咧就已經過咗。咁咧就而家就行程有變啦，我哋就會先去咗死海先，然之後咧先再去馬沙達。好，就喺前面。我終於到達啦，就喺前面啦。呢度就係以色列公共海灘 In Book。咁咧佢有另一個私人海灘嘅，咁但係咧嗰就收費啦，當然咁就。以一個窮遊嘅學生嚟講咧，都係揀翻個平啲嘅 option。咁而家就正式嚟到死海啦。死海佢係僅次於裏海嘅第2大鹽水湖，喺300萬年前已經形成，佢喺地球地表上最低嘅位置，海拔-424米。咁上次個旅程去西藏呢，就去咗一個珠福大本營，嗰度呢係海拔2500米。咁呢，嗰個係我去過海拔最高嘅地方，而今次就去過海拔最低嘅地方啦。一般嘅海水佢含鹽量係3.5% 左右，但係呢，死海嘅海水係可以高達23至30%，足足多緊接近10倍。而亦都係因為佢有咁嘅密度啦，所以呢，就令到我哋可以喺水上面浮起啦。而死海之所以叫做死海呢，就係因為佢有好高嘅含鹽量，所以呢，魚類係冇辦法喺呢度生存嘅。如果要玩死海漂浮嘅話呢，記得由佢漂浮就得啦，千祈唔好喺死海入面游水，咁呢係好容易捉親嘅，亦都有人因為咁樣啦而浸死咗。咁死海仲有一樣嘢好出名，就係死海泥，咁佢就含有豐富嘅礦物質，係好好嘅護膚物。不過死海呢，而家就越嚟越細啦，以前嘅死海呢，講緊係而家嘅1倍。
仲有就係因為咧呢度鹽嘅結晶咧吉到係會好痛，所以咧記得一定要帶拖鞋，同埋檢查身上咧會唔會有傷口。如果唔係落到水咧就會揦到 P 機噶啦。漂浮完咧記得沖乾淨身，因為咧聽講有人曾經漂浮完之後咧有皮膚敏感，所以咧都係沖乾淨啲好啲啦。我決定咗一樣好黐線嘅，就係睇下死海嘅海水到底有幾鹹。哇，好誇張！我啱啱攬咗一啖死海嘅海水去飲啦，跟住我而家隻手咧係勁乾喎，乾真真咁樣嘅喎，真係好誇張。而家我就準備去死海漂浮啦，咁咧我就喺呢間鋪頭度買咗呢對溪澗鞋。好啦，終於完成咗我嘅死海漂浮之旅啦。咁咧，本身我仲驚咧，因為落去嘅時候咧，個人會唔穩啊，我驚個頭浸先啊。咁但係咧，好彩就呢樣嘢冇發生到，就係個浮力真係好犀利。我個人咧一坐落去啦，跟住咧就成隻腳咧就會即刻浮起咗咁樣，完全唔需要驚話有左右搖擺咁樣咯。啱啱咧食完個法拉布啦，就過翻嚟車站呢度，就準備過馬沙達啦。咁咧呢個就唔係咁準啊！我自己 search app 咧就話仲有20分鐘就會嚟到呢度咁樣。咁我而家時間啦就係1點半咁樣咯。咁即係等多20分鐘嚟到呢度之後咧，再搭大約20分鐘到嘅車就會去到馬沙達啦。咧嚟嗰程咧就蕩失咗路啦，咁就行到好亂，自己臨尾咧就去咗呢個死海啦。咁但係咧啱先嘅以色列嘅人咧都好 nice 咁樣，即係見到我咧好似揾唔到路喎，就好主動咁啊！司機睇一睇呢個哥仔佢陣間要去馬沙達嗰個落啊咁樣，同埋我落咗車之後咧，個司機仲驚我揾唔到路咧，特登撥兩下指翻個方向俾我，咁樣就呢樣嘢真係好 nice，覺得佢哋睇嚟今鋪有排行咯。咁最後啦，就買咗馬沙達嘅飛啦。咁我咧就買咗 round trip 嘅 cable car 上去嘅，因為咧如果上去嘅話咧就冇得就咁行上去，只可以搭一層 cable car 上去或者行落嚟。咁但係咧佢咧如果行 snake path 落嚟嘅話，我留喺上面嘅時間就會短啲嘅，因為佢會早啲閂嗰條路嘅。咁即係話咧，而家我2點鐘啦，我上到去搭 cable car 上去，我可能只係得半個鐘咁嘅啫。咁所以咧最後我都係決定買咗來回嘅呢個 cable car 咁樣，咁我就可以而家2點鬆啲啦，喺上面就留到4點先至落嚟咁樣咯。你上網睇就話去 North Place 嗰度咧就會係比較多啲嘢睇嘅，咁我就如果睇呢個 map 嘅話，我嘅 plan 就會係咁樣落去上翻嚟咁樣兜呢度，再兜翻去咁樣。呢度嘅 area 就未必會睇。Мы едем на одинаковой скорости. Это бесконечный, беспрерывный канат. Они едут точно так же, как и мы, но им будет сейчас казаться, что мы несемся. И вам кажется, что они несутся. Потому что скорость внешне удваивается. 咁咧，馬沙達咧係山上一個堡壘啦，入面咧就有住猶太人慘烈嘅歷史。喺上面行上去大約咧要1個鐘頭左右啦。不過咧，如果搭纜車嘅話，15分鐘咧都唔使啊，就可以單程上到去。好多人嘅一日遊啦，佢哋都會去馬沙達、昆蘭洞穴同埋死海嘅。咁昆蘭洞穴咧，我就唔打算去啦，因為咧雖然嗰度係發現死海文書嘅地方，但係咧死海文書已經唔喺嗰度，而係喺耶路撒冷嘅博物館入面。咁呢個堡壘啦，佢就建於公元1世紀之前嘅。咁當年啦，羅馬人咧就追殺猶太人，咁猶太人咧就守咗喺呢度。咁咧，我哋就見到啦，呢度咧就係叫做蛇道啦。咁咧，因為咧上嚟呢條路咧係好窄，咁咧所以先至有蛇道呢啲之稱。
而頂籠啊，我哋都只係可以有2個人行上去，要逼住咁行上去係件好艱難嘅事。咁所以咧，點解呢個地方係易守難攻？咁前面呢度啦，我哋見到啦，就係一個堡壘司令官嘅房間。咁咧，間房咧就係屬於司令官。咁牆身咧就會有顏色啦。咁而咧望出嚟嘅景咧都係非常之靚嘅。我哋見到呢度就係個亂石堆啦，但係其實咧佢有一個好重要作用嘅，因為猶太人想長期對抗羅馬人，所以咧就要將大量嘅食物都放喺呢度。跟住咧就係睇馬沙特最重要嘅宮殿啦。咁呢個宮殿就分幾層嘅，咁就係佢係向下咁建築。咁同我哋認知嘅一層一層建嘅宮殿咧係唔同嘅。咁而呢個北部宮殿係嚟做咩嘅咧？咁第一層啦就係最常用嘅嗰層嚟嘅。咁就係希律王啦，咁佢自己住嘅地方。咁而下面嗰2層咧就係用嚟招待客人嘅。咁當我哋喺最頂嗰層咧，落到最底嗰層咧，即係第3層咧，講緊咧係有10層樓咁高嘅，所以咧就有排行啦。而落去嘅時候咧，我哋就要行翻水道嗰邊啦。咁即就要方法咧就揾翻條水道嗰個位置啦。因為最底呢層咧係用嚟招待客人嘅，所以咧呢度望出嚟景係最靚嘅。與此同時啦，因為呢度落嚟咧要有10層樓咁高，所以咧其實喺呢個位置咧係好少人會嚟到。咁如果想打卡嘅話咧，或者想影靚相嘅話，就可以考慮落嚟第3層啦。樓嘅資訊話係10層啦，但係我自己感覺上次係5層樓多啲。不過唔知大家 standard 會唔會對一層樓應該有幾高有啲唔同。嗱，我就跟香港 standard 嘅，我就覺得係5層樓啦。而家啦，我就去到個位置啦，叫做 Bridging Point。咁一開始講咧話呢個地方係易守難攻啦，但係咧最後咧都係俾羅馬人攻入咗。咁呢個地方咧就叫失守處啦，或者係 Bridging Point 咁樣啦。咁點解呢個位置失守咧？咁下面就有個斜坡啦。咁咧就係當時嘅羅馬人諗到啦，只要用啲泥土慢慢堆砌，到一定高度嘅時候搭條梯咧就可以爬翻上嚟。咁就喺呢個位置失守之後咧，猶太人嘅首領咧就決定集體自殺，下令燒晒所有嘅財產，但係咧就唔可以燒糧食。目的就係話俾敵人知，佢哋咧係寧願為自由而死，都唔會成為羅馬人嘅奴隸。而家馬沙大咧都行完啦，咁我就準備翻去耶路撒冷啦。咁我而家咧就完咗馬沙大，搭完巴士咧就翻咗嚟耶路撒冷嘅巴士總站。哦，原來巴士站呢度有一個咁大嘅 food court。好啦，最後就食咗個沙威瑪，而家就準備搭呢個輕軌。咁咧，今日真係有啲失魂。我上車嗰陣咧，我搭錯車，去咗另一個方向。而家去呢個叫做孟靴唔知咩嘅東西嘅地方咁樣，陣間再影俾大家睇下嗰個名咁樣。我而家咧既然都嚟到，我見到佢落下面嗰個夜景咧幾靚，咁我就想去前面睇下。就喺呢度，suppose我要上翻呢度，或者喺呢度。好啦，而家翻到嚟學數咧，我就要洗衫，就洗一次要15 circle。佢呢度咧洗衫咧可以用 credit card， 勁懷念洗衫嘅動作，因為咧勁似以前係 hall。